係真係未還晒嘅，希望大家高抬，因為佢有過度活巴士加，佢望住我啫，都唔知點樣做人嘅阿爸。Stephen，好多網民啦都想知道你嘅財政狀況同還咗錢未啊？講真係真係未還晒嘅，因為始終要照顧屋企，湊住啲小朋友，其實係一件幾難嘅事嚟嘅。去到而家啦，就其實經濟狀況慢慢咁好轉咗啲，咁但係屋企燈油火蠟啊，小朋友嗰啲開支啊，係真係非常之多，咁所以每個月正埋嗰啲就盡力咁去還俾啲朋友咯。咁但係雖然唔係好多，咁但係希望大家高抬貴手，我真係盡力去揾錢同埋去還錢俾大家啦。希望來年會揾多啲，然後希望快啲還晒佢。咁有冇啲咩心酸事啊？即係湊小朋友嘅心酸事可以分享？哇！我好記得其實我4個仔裏邊，我湊得最辛苦係第2個仔，因為佢有過度活躍加自閉症啦。咁由出世嘅時候，其實佢腸胃已經唔係咁好啦。我每晚我要孭住佢嚟瞓覺，我係企喺度瞓，有陣時就可以坐喺梳化，咁我孭住佢喺心口咁樣瞓，因為佢個肚成日都唔舒服啊，去唔到便便啊咁樣，咁所以咧有陣時要幫佢按摩啊，等佢屙到為止啊。咁有陣時佢一瞓低咧，佢就喊噶啦，佢就瞓唔到覺，咁所以我好多時候我都係抱住佢瞓。咁到咗大個而家咧，仲更加辛苦啊，因為佢嘅情緒好難控制到，因為佢其實今年已經5歲，佢5歲，但係佢仲未識得講嘢啦，仲未識得去表達自己啦，同埋有好多時候要去接受人哋嘅奇異眼光，尤其是因為佢一唔咬住個奶嘴咧，佢就會發爛渣，就會周圍掉嘢啊，可能會打人啊。咁所以有陣時帶佢出街嘅時候，好似今朝早咁，我送佢翻學，佢咬住個奶嘴，有個婆婆上巴士，即係我哋喺巴士度，有個婆婆同個伯伯上巴士，佢望住我啫，都唔知點樣做人嘅阿爸嘅，仲咁大個仲俾奶嘴去食，咁我覺得有個心係嬲嘅，但係人哋唔明白你小朋友係點樣，咁呢一方面其實嘅眼光，人哋嘅眼光係最難接受，咁但係佢生得出嚟，你就一定要去負翻呢個責任，所以睇下點樣可以用自己嘅能力令佢好啲啦。因為其實我又要翻工，咁再加上佢越嚟越大，力量越大，老婆同工人都已經開始搞唔掂啦。咁我點樣先可以負翻做父親呢一個責任去照顧翻佢咧？因為你照顧佢唔係話OK 啦，等佢大個咗我可以唔照顧啦，而係到我死之前，我都一定要將我個責任擺晒喺佢身上。所以我每一次諗到佢，我都好唔開心，因為我好驚我自己死咗之後，佢照顧唔到自己，又或者啲阿哥或者細佬照顧唔到佢，咁點樣咧？所以呢件事喺我心裏邊係一直都好擔心。